今日呢個單位講真都係有啲唔簡單，都係比較稀缺翻嘅呢個單位嚇。75平嘅呢個兩房嚇，然之後咧佢係一個鳳凰樓層嘅呢個望海景嘅呢個單位嚇。嗱，我哋直接望翻啦。咁迎海南區嚟講咧，其實比較少係望翻海景嘅。咁我哋前排海景咧，基本上兩房去望嘅話咧。都係側住望海嘅啦。咁我哋第一間房咧好市正啦，大家見到嚇比較方正嘅嚇，光線嚟講採光都係比較猛嚇。今次唔記得講翻個朝向呢一邊嚟講咧係朝西嘅嚇，可能有少少西斜嚇，呢個都要同大家講翻清楚。廁所嚇，廁所咧都係比較多港朋友中意嘅迎海呢一度嘅區位啦。嗱，入到嚟乾濕分區嘅淋浴間嚇，大家見到啦嚇，空間感都係完全夠翻嘅嚇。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咧嚟到我哋3期呢個地方嚇，今日要分享個單位咧喺我哋迎海南區嗰邊啦嚇。今日呢個單位講真都係有啲唔簡單，都係比較稀缺翻嘅呢個單位嚇。75平嘅呢個兩房嚇，然之後咧佢係一個鳳凰樓層嘅呢個望海景嘅呢個單位嚇。所以如果近期咧想中意我哋海景嘅，又想即係唔想咁貴，想買平平地嘅話咧，可以睇翻呢套。咁呢個單位咁講真咧，佢係總價兩房嚟講係比較平嘅，因為正常我哋海景單位嚟講咧都要去到3房或者去到4房，兩房嘅海景咧真係好少放出嚟賣嘅。咁今日呢個單位現時售價嘅話咧係348000蚊嚇。咁我哋依家現時企響嘅話咧就係我哋小區嘅正大門啦，咁我哋前方嘅話咧就係我哋迎海南區，呢一邊咧就係迎海嘅呢個北區嚇。咁佢呢個區位嘅呢個門口咧都係有京橋巴士直達去我哋嘅呢一個蓮塘關同埋羅湖關嘅，就喺呢個地方去坐車嘅嚇。全程嚟講咧都係70分鐘嘅時間，25蚊嘅飛價就可以到嗰邊嘅。咁呢一個交通咧都係一站式服務，非常之方便㗎。好多人又問翻啦，哇，咁食嘢方唔方便啊？好方便嘅，3期嚟講咧，都喺我哋十里銀灘咧最旺嘅一期啦。咁佢樓下咧，嗱，咁我哋身後呢個地方咧係迎海北區樓下啦，有啲便利店啦、食肆啦，一條街過去嚇，非常之真係方便嘅。咁前方嗰個地方我見到啊，高啲嗰啲樓啊嚇。阿婆角嘅中心市場啊，去買餸啊、行街啊，去真係生果蔬菜全部都係有得賣翻嘅。咁如果覺得唔夠嚟講咧，係可以坐翻我哋嘅專屬巴士啊，呢度有業主巴士去到我哋3期嗰帶嘅，過到去都係5到10分鐘，5分鐘左右啦，差唔多。比較快脆，嗰度咧真係好多嘢，真係全國各地嘅呢個杭幫菜啦，同埋我哋嘅湖南啦、粵式啦、茶餐廳啦、香港啦，全部都係有翻嘅，所以講都係比較方便嘅一個地方嚟㗎啦。OK， 樓下嚟講就唔講咁多，睇下呢層單位有冇啱大家心水㗎啦。嗱，咁我哋樓上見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露台呢度啦，好多人聽到哇好貴嚇，咁佢貴喺邊個地方咧？嗱，我哋直接望翻啦。咁迎海南區嚟講咧，其實比較少係望翻海景嘅。咁我哋前排海景咧，基本上兩房去望嘅話咧，都係側住望海嘅啦。咁我哋呢個樓層嚟講係屬於比較高嘅鳳凰樓層，所以咧我哋望出嘅視覺感咧好開闊、好開揚嘅呢一個視線啦嚇。所以講咧真係貴，佢有貴嘅道理嘅。咁我哋樓下嚟講咧係有啲花園嘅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成個3期嘅呢個別墅區嚇。所以講視覺感都係非常之唔錯嘅。貴就貴喺呢個景觀度啦。OK， 嗱，景觀我哋睇翻呢個單位嚇，73個平方嘅，咁佢業主一日都係冇住過啦嚇，全新吉屋嚟嘅嚇，俾大家望翻我哋戶型間隔啦。咁佢呢一度咧係做到3 lift 8火嘅。入戶門佢全部都冇換過，因為佢都係買翻嚟冇住過啦，所以都係比較簡單嘅呢邊嚇。咁我哋入門嘅呢個地方咧，就一個餐廳位嚇，飯廳嚇，一枱4人凳、6人凳都冇問題嘅。隔離呢一邊咧就我哋嘅呢一個客廳位嚇，擺梳化嘅。開間嚟講咧就3米左右嘅呢個開間嚇，都係比較闊少少嘅。你話佢好大嚇，都係冇晒嘅啦。咁佢呢一邊咧後期就只需要自己去用啲心咯，去整一整啊，去添置翻我哋中意嘅家私同埋家電就 OK 啦。咁牆面咧呢一邊咧都係原發展商嘅油牆嚟嘅嚇，就望過嚟嘅話咧都係所有嘢嚇都係好新嘅，冇乜真係有毛損喺度啦，因為都冇住過。何來嘅磨損嚇？所以講咧，油牆面就唔使油翻佢嘅，除非你真係唔中意佢嘅呢一個白色嘅乳膠漆嚇。我哋後期嘅話咧，再去整翻我哋嘅藝術漆同埋其他顏色嘅就 OK 啦。嗱，咁我哋繼續講翻我哋露台呢邊啦嚇。啱先冇講到露台，露台嚟講咧，佢就唔算好大嘅，大家有見到啦嚇，半圓弧形嘅。咁我哋呢一邊咧有生活露台啦，所以咧我哋呢一度咧只需要擺翻啲台凳凳喺度咧去食。去飲去望翻我哋成個
啊，景觀就 OK 啦。哇，真係依家又望多次啊，望得好遠嚇，俾大家去睇睇嚇。呢度嚟講咧，都係成個三期啦。嗱，前方呢個咧就我哋好多人真係比較去行嘅地方嚇，愛琴海啦。咁再過去嚟講咧就海逸灣嚇。咁我哋現時嘅話咧，我哋喺迎海嘅南區嘅呢個區位啦嚇，望佢好遠啊。基本上整個十里銀灘一期嗱，咁我哋嘅浪琴灣同埋海雲天啊，鳳凰酒店都喺嗰度嗱。咁我哋嘅水藍天嚇、海逸灣、愛琴海，哇，全部都係睇齊晒嘅。今日呢個海景嚟講咧，就可能麻麻地啦。係嚟到現場嚟睇嘅話咧，可能會仲加靚嗱。再俾大家去望翻一次呢個景觀嚇，我覺得都係比較少放出嚟去賣翻嘅。咁大家咧又想要兩房又想要海景嘅話咧，呢個單位真係可以諗下佢嚇，因為好少有啲兩房嘅海景單位咧有咁大面積嘅。嚟，我哋望翻廚房嚇，廚房咧一字開嘅，開埋我哋嘅爐頭啦嚇，佢嘅煮食爐咧就冇裝到嘅，後期自己裝。企翻呢個地方嚟講咧係一個凹位啦，佢又係一個雪櫃位嚟嘅。後期就睇大家嘅需求。咁如果大家覺得廚房嘅呢啲空間唔夠嘅話咧，呢一邊可以擺置物架嘅嚇。咁我哋嘅雪櫃可以移出呢個地方嚟嚇，因為佢呢一度有個生活露台。後期嘅話咧，強烈建議大家封埋個窗佢嚇。咁我哋嘅話咧，呢一度嘅話咧就整啲洗衣機啊或者洗衣台擺喺度嚇。咁之前咧有個業主咧係有改動過嘅，點改咧？雪櫃嘅話咧就擺喺呢個位，然之後咧呢一邊咧整翻個上下嘅呢一個乾洗，即係洗衣機同埋烘乾機下兩台嘅。咁佢呢一邊咧就整得比較靚仔啲，嗰邊咧就做翻我哋嘅廚房，就睇你對翻廚房嘅要求究竟高唔高啦嚇。咁之前啲業主咧佢雖然咧佢真係冇住過嘅，但係咧佢之前有裝啲嘢，但係咧都拆咗嚇，可能都冇裝到，又帶啲螺絲喺度嚇。所以講咧，整體嘅呢一個嘢嚟講咧，都係屬於全新嘅呢個狀態啦嚇。咁我哋呢一邊咧都係新嘅燃氣錶，佢都係裝好晒嘅嚇，大家就唔使裝翻佢，就封翻個窗就 OK 啦。呢啲門板各方面都係冇問題嗱，好新嘅全部都冇用過嘅全部都係薄身嚇，都 OK 翻嘅。呢啲材質都係木板嚟嘅。嚟到我哋嘅第一間房嚇。第一間房咧好市正啦，大家見到嚇，比較方正嘅嚇，光線嚟講採光都係比較猛嚇。今次唔記得講翻個朝向，呢一邊嚟講咧係朝西嘅嚇，可能有少少西斜嚇，呢個都要同大家講翻清楚。正常我哋咁樣擺床嚇，米八床、米半床都得，睇大家嘅需求。嗰度咧做翻我哋嘅呢個書台面嚇，咁我哋左手邊咧就做翻我哋嘅衣櫃嚇就可以啦。呢度咧都係可以，哇，海景都可以望到少少，因為我哋都係睇嗰個露台嗰個景觀嘅，望過咧都係有啲海景嚇，視野都係比較開闊嘅。咁因為我哋比前面嗰啲樓咧要高啲嚇，所以佢冇遮擋到我哋嚇。整體呢個視覺感係唔錯嘅嚇，珠江連沙啲嗰啲感覺嚇。嚟，我哋繼續睇翻我哋嘅廁所嚇，廁所咧都係比較多港朋友中意嘅迎海呢一度嘅區位啦。嗱，入到嚟乾濕分區嘅淋浴間嚇，大家見到啦嚇，空間感都係完全夠翻嘅嚇。呢度咧都係一托玻璃門啦嚇，好絲滑嘅，就唔使話真係後期沖涼嘅時候咧水瀝瀝飛出去嚇。咁佢呢一邊咧就馬桶位同埋洗漱盤嚇，所有都係有齊晒，全部都係原八字雙膠標嚟嘅嚇，質素都 OK 㗎，非常之唔錯。嚟到我哋主人房，哇！主人房咧啲光線感我覺得仲加之強少少嚇。嗱，咁我哋睇翻呢度嚇，咁呢間房嚟講咧，好多人有覺得啦，喂，好似唔係好市正咁嘅喎，冇錯嚇，因為咧我哋隔離嗰度咧有個廁所位嗰個淋浴區嗰埲牆係間咗過去，所以佢呢間房咧突顯得會細翻少少。但係咧咁講真句都係唔緊要嚇，因為佢要做到乾濕分區嚟講，你唔攞啲空間俾我去做嘅話，呢個空間嘅使用嘅方便度就冇咁好啦嚇，所以我覺得隔離嗰間房可能比呢間房要市正，但係咧兩間房嘅採光度啊同埋景觀度大差不差嘅。係邊間主人房咧？你後期自己去定翻下。嗱，咁正常係咁擺床嘅嚇，1.5米嘅呢個床，呢邊嘅床就唔好擺咁大嚇。如果擺大嚟講咧，就兩邊就比較窄啲，因為我哋衣櫃嚟講咧喺嗰邊咧要做翻嘅後期嚇。窗口講真都係好靚。光線感啊，視覺感都係比較好。哇！上方嗰啲頂樓複式，好多人種花花草草啊，搭棚啊，哇！真係好靚，好識嘆世界嚇。
非常之唔錯嘅呢個景觀嚇。所以講嘅咧，真係企得高望得就係遠嚇。呢個景觀大家中唔中意 ？OK， 嗱呢個單位咧，我哋就睇晒啦，73個平方嘅。好多人唔知道73同埋75平嘅呢一個區別喺邊度嚇？依家同大家講翻，我哋入門呢度咧就講真比較窄啲嘅話咧就會細啲嚇，73嘅。咁我哋入門呢邊深啲嘅話咧就75或者有啲係76平方嘅嚇。咁呢個啲僅限於我哋嘅營區區域啦。咁我哋山林海啊1期、2期、3期海悅灣嗰啲啊，67、69同樣係咁嚇，67就會窄啲，69就會入少少嘅嚇。呢個呢同大家講翻清楚。嚟，我哋睇晒啦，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嚇。依家業主現時售價嘅話咧係348000蚊嘅嚇，價錢嚟講咧，佢講真句啦，佢唔會話好平，348000蚊咧都係可以買翻我哋嘅3房噶啦。但係佢呢啲鳳凰樓層嘅呢一個海景兩房咧，係好少攞出嚟去賣翻嘅嚇。咁基本上如果你要望到一線海景嘅話咧，基本上都要去到3房，3房都要50-60萬嘅嚇。所以講咧，花少錢我哋辦大事，就講呢套單位啦。後期就自己添置翻我哋嘅家電就 OK 啦。咁唯一要真係講翻，真係有乜缺點嚟講嘅話咧，真係朝西嚇。其他嚟講咧，我係諗唔到嚇。咁佢又係喺 CBD 中心啦，3期呢度啦，然之後你又比較新啦，有海景啦，冚唪唥都係好處。樓層又好下鳳凰層嚇。整體嚟講咧，其實性價比覺得，如果真係中意海景嘅話咧，呢個單位都唔會話特別貴嘅嚇。如果真係覺得呢個單位貴，想要平啲嘅，OK 都係可以揾翻歐文仔嘅嚇，有啲20零萬27、8萬嘅兩房都係有俾到大家嘅，就景觀冇咁好，或者要3房啊，或者其他屋苑都係冇問題嘅，將你嘅需求同歐文仔講翻就 OK 啦。嗱，咁今期嚟講咧，分享呢個迎海嘅南區兩房就大致到呢度啦。如果有需要有中意嘅話咧，上方 call 我啦。嗱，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